角啊，韓國人簽呢度啊，哇，幾靚係咪？真係靚。哇，幾靚啊係嘛？啊，落大雨都照拍啊，照影啊，係咪好靚啊？呢個係台灣小食啊，呢度台灣小食啊。呢家落大雨啊，落大雨照會拍啊，照影啊，幾靚係嘛？香來館啊，呢間香來館啊，鳳和春啊，係嘛？啊，幾有特色喎，幾靚啊你！哇，咁鬼靚喎，幾有特色啊！咁靚唔嚟就洗晒啦，係咪？我哋繼續向前行啊，係咪？呢個山東廚房啊，山東廚房。啊，幾有特色啊，係咪？哇，真係好靚，幾有特色，唔錯唔錯。呢骨，我哋呢度嚟到呢間咩嘢叫做人先呢個食雞呢度食呢個炸醬麵啊，係嘛？呢個份量正常嚟講都夠飽㗎啦，係嘛？夠㗎啦。加食就唔夠，唔加食就夠。我們覺得韓國啲麵都幾好食。